咁啱佢都係適逢係同埋卓氏工作室嘅好多嘅即係同工咧，就一齊去咗日本咧參加呢個亞太區嘅科技教育嘅會議。咁我裏邊咧就睇咗少少嘢啦，咁亦都回應翻今日呢一個即係我哋想喺工程教育去做嘅問題。咁我哋點樣轉化喺工程裏面嗰啲嘅契機咧？咁其實頭先阿宋教授嗰啲都好精彩。咁佢就將另外一個 scope 就叫 generator design， 將而家我哋講嘅好多關於 AI 嘅 GAI 嗰啲嘢咧，其實佢係一個轉化方式，就喺工程上面。當然追求嘅嘢唔同，價值唔同，所以會有啲唔同。我講嘅都有少少喺個價值上面唔同，但係基本上我哋都係想，如果大家能夠今日喺我呢個希望答四之前完成到咧，能夠攞到一啲嘢翻去，幫你哋喺工程或者今朝睇到嘅一啲靈感裏面咧，能夠將佢放喺你自己嘅課室咧，就係好事嚟㗎。咁所以就係啦，咁啊多謝大家先。好，請問點樣？下邊係啦。我裏面講嘅嘢咧，就唔知點解就會有啲嘢好舊嘅。咁大家都見過呢個月餅盒啦，半島鐵盒周杰倫，其實裏面擺咗好多好舊嘅靚嘢。但有陣時我哋參加呢啲，究竟佢係食古不化係冇用，定係話如果佢係 time test 佢咪歷久常新咧？咁呢個係我今日都會有一啲時間同大家分享問題。快少少講下我哋去咗呢個 conference 啦，同唔同地方國家，澳洲、紐西蘭跟住日本、韓國、台灣一啲唔同嘅學者咁喺度傾關於科技教育嘅啲問題。咁我裏面咧其中一個我睇到喺佢日本嘅一啲同工嘅 present 裏邊咧，就講緊有一個國際計劃，就係話咧，即係由農業社會第一社會去到而家呢個第五代社會嘅話咧，我哋個社會應該點樣發展咧？咁裏邊就會有啲價值咧，係喺我哋今日，我稍後都會有少少同大家分享。咁呢個係我第一個啟示，即係佢哋有個願景啦咁樣。咁呢個願景都講少少佢啲例子啦，譬如話左上角就係佢哋講緊 supercomputer 啦、quantum computer 啲嘢啦。交通嚟講，水素唔係酸素，水素就係 hydrogen 啦，即係 fuel cell 啦。另外就係原來咧係唔同嘅知識會應用。嗰班人開緊會咧，如果等陣有個圖，大家睇清楚，有啲數學家、啲哲學家，有啲係政治家，有啲係法學者。咁其實即係話，而家我哋解決緊我哋就算科技嘅問題，或者我哋生活裏面有啲遇到科技上面應用，或者工程可以幫我哋改善生活，去令到生活精益求精、盡善盡美咧。其實都係好多嘅知識要融合嘅。咁另外就係追求人嘅福祉啦。譬如大家都見到英文咁我哋呢度咧就因為時間關係咧，我赤龍影唔到好多相，有陣時 band 身上撞咗，所以我哋10幾個同工咧就係其實係有好多嘅 present 咧。咁我哋只係能夠留少少留影。咁呢有咁大寨，咁呢班人即係個團結好強啦。實佢真係半啊！呢班我哋有一啲好得意嘅感情因為咧我哋見到有其他嘅國家嘅人咧都講緊一啲好有趣嘅嘢，而我哋係一個共同經驗咧。咁都希望呢一班同工同埋以後，如果邊個大家有興趣入卓氏工作室，我哋有呢啲咁嘅工作機會，大家都去結團睇下可唔可以再做到啲嘢，幫到我哋嗰個專業啦。咁第一個我睇到嘅啟示咧，就同我嗰個嘅標題有啲唔同嘅。我會先講咧係關於科嘅融合。咁其實日本就中意緊呢件咁嘅事，就係改緊佢個科技教育嘅課程。咁所以咧，佢哋個科技教育嘅學會咧 JTSE 咧就做咗一個 NGTE 就 Next Generation 嘅 TE 嘅 curriculum 有啲建議。咁個建議裏邊咧，佢又好得意有個成分咧，就喺呢個3個碌裏嘅左下角個碌咧，係有啲比較 science 嘅睇法。咁係喎，因為科技同科學係好多共通嘅地方。咁但係咧，我哋都同佢有傾嘅，佢亦都有同我哋有一個相同嘅睇法，就係唔係單止係 scientific application of knowledge 咧，就係 technology。其實中間仲有啲好有趣嘅嘢要搞清楚嘅。咁有趣嘅嘢咩就 STEM 啦。STEM 會引起咗一個問題，就係 integration。其實好多個學科我哋需要諗方法係點樣合作啦。咁合作嘅形式咧就最差就最左邊嗰個啦，你有你我冇啦 silo。咁跟住點樣大家夾啲力，就再將啲共同經驗就變成再夾合，譬如 interdisciplinary。咁即係話大家嘅融合嘅密啲咯，去到 transdisciplinary 咧就又冇你冇我咁樣。嗱呢啲個狀態就講緊我哋點樣將啲學科知識啦、學習內容啦、教學法啦，就向一個共同目標進發。嗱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唔同嘅層次，我哋都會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啲方案。不過喺我哋卓氏工作室，我哋有一個好專門嘅講法，就係我哋會用呢個 STEM Maker Project 一種 project 一種專項，去作為一個綜合的手段一個平台。咁你可以係 DT 科裏面 DT project， 你可以你自己 STEM 嚟搞一啲 project，but project 專項 is a must 喺我哋嘅講法。
咁我哋去諗呢個綜合應用咧，我哋就借用一啲即係學者嘅知識啦，都夠啦，1990幾年。咁呢個學者就講嘅話咧，原來咧科學嘅知識同埋生物知識追求唔同嘢嘅，即係科學家係精益求精嗰啲理論啦，好精密啦，睇下 scientific theory true always true。但係喺工程或者科技咧就講緊 operational principle， 我哋講邊樣嘢好用就啱唔啱。所以頭先我跟松講好多嘢就係嗰樣係 best 嘅意思，咪即係咪 optimize 最好嘅狀態咧？係一個喺工程價值裏面睇嘅狀態，係應用上面嘅效果上面嘅，係嘛？咁所以同 science 有少少唔同。嗱，不過唔係大家互相排斥嘅 ，science 好多 theory 係幫緊我哋好多嘢改變，譬如紅外線啦，譬如頭先有好多嘅我哋今朝睇 3D printing 有好多做法 molecular structure， 你將佢轉化為好似今朝講啦，你將嗰個 print 嘅時候，嗰、那個嘢嘅 structure 嘅 density 改變，就有啲硬有啲軟㗎啦。其實將個 science theory 係可以幫我哋inform到technology 嘅轉變，不過大部分嘅時間，我哋都係需要將佢做一啲少少嘅功夫嘅。咁希望咧就好似佢嘅講法，就嗰本書有個叫 commonly store 嘅概念，就好似百貨公司啲貨品咁樣，嗰啲知識來源可以好容易去用。嗱，呢個係一個好理想嘅狀態。喺學校嘅操作咧，其實都係有少少功夫做。不過佢話有幾個程序啦，減低抽象化嘅過程啦。譬如你講電咧，你會同學生講個流正極流嘅電，我哋好多時用水呢個比喻㗎嘛，河流或者 flow。我哋好少會同學生講，嗱，而家呢個就有一泡 electrons 係由個銅嘅嗰啲 matrix 裏邊由個正極流，即係我哋唔會咁講㗎嘛。我哋會just 嗰個 level of the abstraction。咁另外知識為啲轉化嘅，所以我例子我希望可以解釋到啦。咁另外就係 contextualization，即係嗰個知識或者嗰樣嘢係情景化、抽最有用嗰啲，喺某一個狀態成功地俾到學生喺工作紙或者咩睇佢，咁嗰一下咧佢就可以綜合應用啦。咁呢個就佢嘅講法。咁我哋會有啲叫設計規劃嗰啲嘢咧，我稍後會講到 design 嘢多少少咧，或者 design project 或者 STEM project 多少少會提到啲，應該嚟緊㗎啦。嗱，其實咧就呢個係我哋講 structure。講 structure 咧，即係結構。如果你 science 你好少會咁樣講，因為呢個你睇到成份筆記係有啲字係 common， 咩 stress 啊、compression 啊、tension 啊、tensile、through 嗰啲其實好多 common 嘅 term， 但係你睇到佢嘅用法，我講嘅 operation principle 係用緊嘅時候嗰個狀態，所以有少少轉化嘅呢個大家明白。同埋我哋講個 reinforcement 係好強調點樣幫個 structure 去 reinforce。我哋可能同啲力嘅嘢當然我哋或者常都要講啊，但係有好多嘅狀態、好多策略咧係會講一個應用上面多啲嘅。咁譬如呢啲筆記就會即係點樣令學生去將佢應用喺上面。咁我哋就係呢個轉化嘅過程。咁呢個例子就比較簡單啲，我想俾一個 brief example。希望跟住落嚟有一個比較詳細少少嘅 example，我有個時間講啦。咁呢個咧就講緊係 mechanism 嘅，即係講緊 mechanics 嘅。咁但係咧我哋就會講緊到 motion 咧。係會好形象化，即係 embody 嘅真係。有咩 motion 啊？直線 linear motion、circular rotary motion， 跟住揈嚟揈去 oscillating motion， 跟住就 reciprocating motion。會用呢啲嘅 embody 啲嘅講法去講緊一啲其實係科學知識嘅。佢哋 linear motion 嘅 translation 嘅喺 engineering 嗰度，其實同一樣嘢嚟㗎。只不過我哋將佢轉化咗，令到佢喺學生嘅使用。我哋會講4種基本動作，你做一個件，你想呢個動作咁，你係要乜嘢？有個 rotary motion，so 你要呢隻係 input 係個 linear motion 之類，呢啲嘢就用呢個方法幫佢 embody 啲諗法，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啲例子啦。就我哋有一個策略就叫 black box 嘅 input output， 其實即係 PIE 嚟嘅啫。input process output OPI 嗰個寫講咗考官管理。OPI 其實真係同一個道理嚟嘅，即係 input motion 咩 output motion 咩，你跟住先決定中間嘅 mechanism 係點樣㗎嘛。嗱，呢啲做法咧就會將個知識轉化咧係有啲即係頭先嗰個例子啦，就係生人知識係重要嘅。咁我哋將佢點樣去適當利用咧咁？咁我哋另外一個例子可能講得長少少，但係希望快啦，因為呢個真係我啲研究同事嘅啲努力嘅一個自飯盒，即係話你都見過整包水落去，中間嗰個我哋買過嚟食啊，嗰啲咩海底撈嗰啲落個發熱包咁咪就蒸晒啲餸咁食，咁啊溝埋佢咁，個膠個盒咁咪冚多2層咁嘛。嗱，我哋做呢個嗰陣時咧就係揾咗所有科有關，尤其是 science、chem、physics， 跟住我哋有 EPA 科即係商科DT 家政咁辦，坐晒喺度寫咗你成年嘅時間表，畫低有啲咩啱使幾時教到呢樣嘢上佢哋下學期。講完之後。咁呢個好感激啦！我要即係 link 個同事啦，即係李時豐老師 physics 嘅喺教明理中學，跟住楊偉良老師 chemistry 嘅兩位咧好努力嘅做咗，同埋我哋都有發單 DT 啊咁樣，就做咗個工作紙。嗱，咁呢啲就係 physics 嘅講 heat transfer。嗱 heat transfer 好得意啊！而家以前 exclude 咗喺 IS， 唔知而家翻嚟啊，即係證明佢好嘢嘅。以前我太空人嗰件衫講你永遠都唔明咩講緊什麼得上嚟。做完嗰版筆記，我記得嗰本 book 我教嘅都唔明嘅啲學生。咁而家佢講翻一樣嘢好地地啦嚇。OK，咁嗱大家都明點解呢樣嘢會有用啦？喺嗰個化學科，你整個熱包咪考得熱上嚟。
嗰個係唔係 radiation？佢講得上係 convection 啊嘛啊 OK。咁呢個就 Cam 㗎，阿 Cam 阿 Sir 都好努力，就講 polymer 啦，exothermal effect 啦，點樣計條數啦，嗰啲嘢啦。咁跟住咧就係講埋嗰啲 polymer 啦 polymerization 啦，因為我哋一定用 PEP 嘅，就要 food grade PP 我記得。因為我哋最後係希望用 vacuum form 吸翻佢個樣，但係咧就因為我做唔切啊，所以就用 TLA 嘅 3D printing 做咗個 prototype。但基本上都係 thermal plastic 啦，咁咪應用咗呢個知識。嗱咁睇個過程裏邊呢啲就好簡略講講頭先 Cam physics 嘅。嗱大家睇藍色字，大家明點解嗬？咩叫 function 啊 ？material 呢個同 function 有關嘅 conversion 1.8。OK 呢個係 DT 嘅，咁DT 嘅唔好講咁多啦，講 science 大家會有興趣啲。我哋都擺咗啲 econ 啊商科嘅點樣做 business。嗱咁我哋就有一個嘅 design cycle 嘅其實。咁但係 design cycle 咧都有陣時我哋會拉自己嚟睇，咁其實啲程序啦，其實同頭先阿畢德松講嗰個 generative 嗰4個步驟都相近嘅。呢個世界所有咩 design thinking、design 其實來來去去差唔多樣，係視乎你跟住落嚟想做啲乜嘢，會有啲唔同。呢個就係好得意嘅地方。嗱咁我哋嗰陣時用開呢個，咁用開呢個咧就我哋比較中意提呢樣嘢叫做 design factor。嗱頭先嗰啲英文字藍色，大家見到佢中文喺度係嘛？功能喺度嘛？係咪？物料喺度嘛？係嘛 ？OK。嗱咁你明白呢樣嘢咧，咁我哋就好做啦。呢隻 advanced order 嗱，因為咧喺設計嘅時候咧，你唔係好清楚寫咗一個 concept map 嘅，你係好多嘢都係有唔同嘅組別，將唔同嘅 concept 係根據呢啲嘅 factor 喺我哋嘅用法，譬如用者安全啊、材料啊、使用者需要功能啊、外貌啊，咁將所有呢啲嘢結埋。嗱呢個咧就喺頭先個 Professor 松講法裏面就交咗俾嗰個 generation 嘅 system，AI 化咗嘅或者 generative 化咗嘅。但係有陣時我哋俾學生做咧就 embody 嘅人性化做嘅，咁我哋都係用個差唔多嘅 process。當然佢而家明咗呢個 process，係佢用 AI 佢好掂，係嘛？因為佢知道嗰樣嘢係搞緊啲差唔多工作，但係佢起碼要知道係點樣搞呢樣嘢出嚟咧咁樣。好，咁我哋就用咗呢個叫做一個先人嘅方法，就推動咗呢個知識嚟睇。嗱，多科知識，頭先講個 science 對面嘅 chemistry 啊，有啲 math 啊，都可以喺度撈埋咗，變成咗呢個狀況。咁學生就寫咗個 mind map 就係呢個 factor analysis。跟住最關鍵咧，就係將佢變成咗一啲 fact， 即係一啲重要嘅 specification。嗱頭先就出現呢個字啊 spec， 我哋要求啲乜嘢？將嗰啲嘢 concrete 咗變成一個句子，就係一條句式啦，指導咗個設計點樣去進行。嗱咁呢度咧就都俾少少大家睇下啲學生嘅 spec， 譬如話點樣令到個 material 唔好變啦，就可以容許啲熱嘅即係唔會走散啦，個結構要穩陣啦，appearance 性點啦咁樣。咁呢啲其實咧個 spec 咧係引然大家都指向緊，你都知道指向緊。其實頭先嗰啲 cam 啊講緊 polymer 啊，或者 physics 講緊 conversion 啊 heat transfer 啲嘢嘅。好啦，咁呢個 process 點樣做啦咁樣？但係呢度我想講一個叫情景化，就係話例如我哋做個兜呢一塊嘢軟滴滴咧，好似張紙咁樣。你讀個 structure 之後唔得㗎嘛，咁我哋要接下佢啦，係咪？整下佢啦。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情景化。我哋將一個普通膠盒嘅一啲狀況，譬如啲整啲坑紋啦、啲 ribs 啦、啲 plates 啦，另外 reinforcement 啦 g e s s 哇！你坐地即係以前舊式黃色地鐵，有冇坐嗰隻烏蠅頭？唔係烏蠅頭，黃色嗰隻地鐵，專個東鐵 KCR 嗰個凳咧，橙色嗰張咧，佢有啲 g e s s 位咧係好重要嘅，就成個凳係唔會咬喉。嗱呢啲佢嘅 conceptual 咗嘅 knowledge 係冇錯係 structure 嚟嘅，不過我哋變成一啲 technology 嘅 knowledge 擺喺個工作紙度，適當俾學生用。嗱咁佢咪做咗呢啲嘢出嚟？佢做咗呢啲嘢出嚟啊！嗱呢個就希望可以好快將嗰個知識融合轉化呢樣嘢係擺咗落去。嗱因為呢個重要嘅，我自己覺得。咁個重要就咩？就個策略，我哋點樣令學生去做呢啲事嘅咧？咁我哋用 design factor spec 嚟處理呢個問題。第二點講價值。咁咧就呢個係我學校嘅模擬嘅學校嘅狀況。如果邊個嚟過貴校咧就知道啦。前面嗰度咪整一個學大門口，左邊嗰個就教員室，右邊就係啲咩 common room 定咩房。咁咧有一個舊生有一日，呢個舊生好叻㗎，係我哋啲即係讀 double degree engine and BBA 嘅人，叻人嚟，入咗間能源公司做高層，叻啦。但係佢翻嚟指住我嚟啦。嗱我行出嚟，佢就喺黑色嗰嚿嘢，即係右手邊度指住我嚟啦。阿 Sir，點解學校唔教我呢啲嘢？唔教啲奸奸詐詐以虞我詐嘅嘢，咁我呆咗，係喎，俾你點答？我係咪真係教漏咗呢啲嘢咧？因為佢真係冇咗份工，冇咗份工，真係攻心計咁樣俾人炒入去，就翻嚟指住我嚟鬧。咁我又問自己啦，係咪應該教呢啲咁嘅嘢？我係咪真係漏教咗咧？我要教咩先最重要？好，咁我引言嚟咧。喺呢個 conference 裏面啱啱講過日本嘅 conference，我哋見到有都唔少 AI 呢個題目，咁就我做咗少少統計啦
咁就其實就好似50幾篇，43篇。我覺得佢錯嘅，不過我冇時間 run 第二個 run 啦。我應該用 Control F 喺嗰個文件裏邊，再揾啲字逐個字數咧，我哋會數到邊幾篇文。不過冇時間搞呢單嘢啦，咁所以就暫時順住佢43篇先。咁所以其實都係個大題目嚟㗎，有唔同嘅範疇啦，有啲講 generative 應用啦，有啲點樣嗰啲各方面嚇。咁呢個唔重要㗎，但係咧重要嘅就係我哋講緊 AI，即係講緊咩嘢咧？我做呢個 PowerPoint 咧，有時聽音樂咧，做 YouTube 咧，佢成日都打一個廣告就 Don't use AI like Google。跟住佢又教你點做啊！如果過咗50歲嘅人咧，就幾多個禮拜你會點好掂？係 AI，我哋好多時其實真係當 Google 咁樣。咁啊，呢個都係。咁有陣時有啲廣告講咩 AI Smart，冇睇過呢個啊 Hitachi 洗衣機廣告話，佢講嘅 AI 又係乜嘢 AI 咯？咁另外有呢個 Tron 啊，係啦 Tron 續集，我細個睇係第一集嘅咧，老人家啊。第二呢一集後面紅色嗰隻就係 AI 嚟㗎。AI 係咩嚟嘅咧？咁樣 AI 係字母湯嚟嘅，因為字母湯係最後一個嚟。你哋見過呢啲字母湯啊 ？B 啊 B 啊 B 啊 A 啊 blockchain 有冇人講緊而家？Anyway， 而家最新一個咧就話，我啱啱佢逼我裝嘅，好佢幫我裝啦咁樣嚇。點解我裝到大家冇問啊？咁就話咧佢就話你可以攞啲 instant answer 啦、smarter suggestion 啦，同埋 help with task。嗱，原來我 AI 咧，佢認為你作為一個 user 咧，你大概應該呢啲咁嘅嘢咁樣。咁呢個 fair enough 啦，係啦。咁但係咧，我作為technology 嘅教師咧，我就會問。咁究竟佢係一個 tool for learning teaching 啦，定係話佢係一樣嘢我哋一定要悠然去 achieve 嘅咧？嗱，呢個你要問自己，即係嚟到 AI 你係想佢點咧？你集中我哋課室問緊兩個問題嘅啫 ，technology and education 即係 act 嘢，定係話我哋點樣 education 咧？嗱 technology education 啲人就比較挑剔啲嘅，就好多嘢成日都知彈嚟彈去嘅。嗱，呢個彈緊3樣嘢，神化。我哋講 AI 要咁小心就神化佢啦，跟住第二個我哋逐個講啦，神化又點咧？因為太勁啊！所以我哋覺得個無得無全知全能無得無能，唔係無得，即係萬能嘅。所以我哋覺得佢好重要，同埋嗰啲 replace 咗我哋，會幫啲衰人做嘢，人特別叻嘅。嗱，呢個 AI 係好多時大家會覺得好緊要，所以 AI stand for also stand for anxiety so intense。OK， 馬虎化右邊嗰邊我講好多次，但我不斷喎 medical journal 出篇文有個咁嘅圖，嗰班人做完個論文之後冇圖，求其叫 AI gen 佢出嚟，你睇呢幅圖離晒大譜。嗱，呢篇文要 check 咗，我撳咗條 link 就睇下，撳咗條 link 佢話：哎呀，呢篇文曾經出現過，呢個張多家波要 check 咗啦，一個圖有事，呢啲資料有事，梗有事啦。你讀過嗰啲夾硬冇讀過，但我望過棚骨，我知道唔係咁嘅樣。但係點解馬虎懶啊？係嘛？其實另外我有篇文係講嘅，即係嗰陣時係應該 MIT 做嘅，用 LLM 多呢啲人會懶咗嗰啲咧嚇。咁唔講啦。第三個糟糕法啊，呢個就關咩事咧？頭先嗰個關 user 事，呢個關 provider 事。最緊要嗰句，佢哋咪 prioritize private over quality。咁咧呢個例子我都成日講嘅，就係喺 New York Times 有篇報道有個人，因為提過 simulation theory 就 matrix 引咗佢，跟住講你就係 Neo 啦咁樣，幾乎叫佢喺幾多樓跳落嚟咁樣。就呢啲咁嘅，真係因為佢即係psychophony 咧就係即係奉承啊，阿諛奉承啊。如果你留意而家 ChatGPT 第一句 excellent。Your question is very good, very insightful。一定係咁嘅。嗱，原來呢啲叫 gaming feedback 嘅，即係喺 training RL 裏邊搞緊呢啲嘢嘅。有啲 model 係搞緊呢啲咁嘅嘢。嗱咁所以咧，我哋就有一個比較清晰嘅睇法。我哋覺得佢係一個 technology 嘅啫。咁啊，但係咧，我哋都要教學生用、明白同埋 manage 同埋小心，同埋 problematic 就係乜都當佢係有問題諗咗佢先，睇下係咪知人對路嘅先。嗱 critical 嘅，即係 technology education 可能我哋多咗嚿嘢就係。呢樣彈下嗰樣彈下咁樣。嗱，咁你為咗做呢樣嘢咧，就呢個係我最辛苦嘅部分。咁我就係揾咗Twitter，因為 Twitter 有時好多時啲人講下啲即係最新啲 AI 搞嗰啲乜嘢啊，喂 AI 搞乜嘢咧？咁我又無啦啦就見一篇有嘅，我儲咗50幾篇搞唔掂。咁我就揾一個方法，原來有個人咧就定期一個禮拜就話嗱，最近呢個禮拜咧就呢8篇就堅㗎，好正啊！有啲新發展，咁我就抽呢8篇出嚟，就啱啱9月尾。做呢個 present 嘅時候，嗱你可以寫低佢嗰個人嗰個名咩 DAR AI 對啊，你去 Twitter 揾佢，你揾到佢咧，佢而家仲喺度10月有每一個禮拜有一次，係好好嘅。咁咧我又寫咗6個問題，去問下，喂究竟呢嘢係點嘅咧？佢解決咩問題㗎？點解咁正啊？佢用咩 benchmark 啊？benchmark 咧好得意㗎嘛，定你咩 benchmark 就係你呢個成效得唔得嘛？咁都好多嘢講嘅嗰度，不過唔知講唔講到啦。但係我更加重要就係，喂佢點樣覺得呢樣嘢係正先？對人類福祉好，對你福利好，
定話數學上、統計學上威力咧？啊 P 細過0.05咧？即係究竟佢點樣決定嗰樣嘢係正啊？嗱呢樣嘢就價值。Optimization 都係講緊我哋做咩？就係因為最少最輕係咪啊？老細 cost 呢個咪叫價值，重要㗎嘛！我而家想睇呢篇文搞啲乜嘢咁樣，咁就跟住咧我就去就抄呢篇文啦。我唔知有冇時間，如果有機會就將點上晒嚟，因為我知道我講咗出去咧，我已經就冇晒時間㗎啦。咁但係咧都盡快講啦。呢個就講或者我俾你知道嗰幾篇嘢就得啦，好嘛？真係冇辦法啦。裏邊都幾 technical 嗰啲嘢啊。咁不過咧 technical 得嚟咧就唔緊要，我有個總結嘅，係啦。咁就我發覺咧，就佢咧其實佢個威力嘅嘢咧，好多真係 statistical 嘅。話嗰樣嘢啱唔啱？我呢個效果出嚟正唔正？係好 statistical。咁另外我問佢一個問題，佢會唔會扮人啊 ？anthropomorphic，即係咪扮緊人咧？啊，佢話唔係啊，呢啲全部而家好警惕㗎啦。佢所有嘢都唔會用呢個人嘅 analogy 㗎啦，亦都唔會用啲 emotion 呢類嘅字眼 ，feeling 呢個字眼去講佢哋啲 output 嘅結果嘅。咁呢個係一個好事嚟嘅，即係話咧，你因為有個人寫，即都大概上一次大家都聽過7月嗰個講座，我都講過，有篇文就有個教授話：你千祈唔好再咁啊，影響我哋研究，即係當佢係一個人就唔得嘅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簡單，你可以影低呢一張，呢張就將嗰8篇文嘅範疇啦，譬如話佢係講緊 representation 咧，即係種知識轉化啦 embedding 啊嗰啲嘢啦嚇。咁另外就 environment 嘅 grounding 啦。跟住咧係有啲係將個 COT planning 嗰啲嘢插咗落 LLM 度，等佢去做法啦。咁另外就 evaluation 嘅呢個 ARE 係即係 Kia 應該係Meta 嘅 Facebook 做。咁跟住下低嗰啲都係咯，講緊 reward 點樣或者轉唔同嘅 knowledge graph 嘅方法去攞啲 repository 嗰啲 building 啊、training pipeline RL 嗰啲嘢。啊對唔住啊，嗰啲真係太 technical，其實我講都唔係太適合。咁但係即係我都總結睇到佢嘅情況係咁樣。咁就佢有幾個嘢幾好嘅寫得。而家即係話呢堆嘢代表咗由 static 嘅 language model 即 LLM 啦，再去 integrated predictive and agentic system 啦 ，agentic system 呢個而家興講呢樣嘢 agentic system， 即係將所有嘅 agent 擺埋一齊。嗱 agent 擺埋一齊，其實有另外一篇我冇抄落嚟嘅，就係佢講出個 function 就話咩經驗值啊、能量值啊咩，就擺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喺裏邊咧，就令嗰啲其他嘅 agent 咧係識得去用呢堆資料。咁即係話喺個知識統合裏面，即係佢哋嘅知識統合裏面，其實嗰邊肯係搞緊啲咁嘅嘢，人哋就搞緊啲咁嘅嘢 ，AI 係搞緊啲咁嘅嘢 ，OK？ 唔係自己個 prompt 叫佢 gen 啲咩出嚟，係搞緊啲咁嘅嘢。咁呢個就係另外咧，就係佢係頭先我提過啦，佢 anthropocentric 嗰度，anthropomorphic 嗰度咧，佢就冇去講咁多嘅，就嗰啲 feeling 嗰啲盡量避晒嘅。咁但係始終咧有一樣嘢就係、是、佢全部佢度出嚟話佢得唔得咧，都係 statistical 嘅。咁我又諗起我之前讀書有兩句説話啦，就 we measure what we treasure 啊嘛，but not to treasure what we can measure 啊嘛。我諗清楚我哋要乜先係咪？咁其實咧呢度都提嗰個字叫GAI 啦，AGI 啊 ，AGI 就係即係全德全能啊，即係2001太空漫遊呢套舊戲裏邊嗰個 how 啦，或者好多嗰啲神秘自主嗰啲，係啊，頭先 Tom Cruise entity 啦，嗰啲正到你啊，自己自發自己識好多嘢。嗱，其實而家係搞緊呢樣嘢㗎。嗰個字叫做 asynchronous agentic system， 即係話幾個 AI 嘅 agent 夾埋一齊，希望佢做到一樣嘢自己搞得掂 reasoning 啊，點樣決定啊嗰啲嘢。嗱，咁佢哋係做緊呢咁嘅嘢。咁但係呢樣嘢始終係未追求到，即係左邊係 general AI 即係 LLM 嗰啲，右邊就係講緊 GAI。啊，而家嘅 GAI 係咩啊 ？General Agentic Intelligence。而家講緊啲咁嘅嘢，唔係再而家咩 GAI 呢啲嘢。哇！真係嗱，其實咧我都即係咁嘅感覺上一句，我一路追嗰啲文，我發覺真係好快。佢掉咗一個嘅其實我好多文係佢好多嗰個 post 係嚟自一個叫 Ahrefs 嘅一個論文網站，好犀利，日日不同有文上掉上去。如果你發覺咁樣嘅話咧，3日後咧，我哋全個世界所有 AI 就會即係傳得全知全能㗎。咁當然事實係唔係咧？其實當然好多嘢係即係 high 即係講下或者一個嘗試嚟嘅。但係 anyway， 你睇到佢哋其實係即係話我嗰個 agent 啦，左邊就係跟住整啲 model 啦，跟住就個 user 去俾個 user， 跟住有啲 output。咁佢哋諗緊點去 scalable 啦，即係有時大啊細啊，多 agent 夾埋一齊啦 leverage 啦。嗱 DeepSeek 嘅最大一個貢獻就係話俾大家聽 algorithm 嘅嘢係可以有機會打低 hardware 呢個 constraint 嘅。咁所以其實頭先講嗰啲文好多都係走緊呢個方向嘅，即係講緊 leverage。但係我哋更重要就係問一個問題，商業界係點咧咁？嗱，呢個嘥少少時間講，因為我啱啱問到一個都幾
重要嘅人物喺間公司度。咁但係呢篇文咧就我另外先炒先嘅，咁佢就用局嘢嚟講點係一叫 responsible AI 喺 banking。重點就係呢句，原來呢啲 responsible 嘅嘢、governance 嘅嘢、嗰啲限制嘅嘢、control 嘅嘢，你唔可以當個焗蛋糕嗰時最後擺粒車嚟落去傾，係放到 very beginning，你第一落個 mix 搞咩粉嗰陣時嗰下你要明。嗱呢個就係佢呢篇文嘅重點。頭先我都 show 咗個 link 啦，有機會大家可以睇翻。咁有問到一個人，佢又做一間貴即係啲 luxury 公司嘅 AI， 所有啲 AI strategy 啊、framework 啊、點樣推同事啊、training 啊啲嘢，佢全部一個人做嘅。咁佢就話佢哋公司用呢個叫GCP 啦，咁GCP 又好恨有間咁大嘅公司啦，佢1萬人到啫，我哋都係國際集團嚟嘅，咁做啲貴價嘢啦，手錶啊咁嗰啲，咁咧就所以即係 Google 都好想同佢一齊去做好多 collaboration。咁即係話有啲嘢去大家一齊試下咁樣。佢話可以用個 website 就入到去佢呢個 GCP 嗰度啦。不過佢講咗一句 black box， 即係 Google 有埲牆，後面所有嘢佢係唔明嘅。佢可以 develop 啲 tools 嘅，佢話佢哋可以 develop， 但後邊有好多 training 嘅 model 裏邊啲嘢 ，Google 係冇話俾佢聽嚇。咁呢個就係第一點。咁就但係咧佢哋可以 manage 佢自己嘅 workplace，OK？咁另外咧就佢哋做呢3樣嘢。咁第一就係令公司個行政運作 efficiency 提高啦。increase revenue 啦，賺錢啦，減 cost 啦。咁另外就 customer experience 啦，即係嗰啲 AI 帶個標咧，即係 AR 帶標咧，哇！影咗張手之後，佢將個標 set 落你嘅手度睇下靚唔靚，着件衫點樣有咁樣。咁另外咧就係佢另外就係點樣 deploy 咧？咁佢話個 platform 啦，即係整啲設備啊啲嘢啦 ，data 啦，對公司嗰啲 data 啦，同埋 governance。咁佢 governance 咧就講咗好多嘢，佢哋自己有 council 嘅。係會加住所有 AI policy 嘅人，話邊個人想做乜嘢，全部要個 council approve。佢雖然國際公司，全部都係要經翻佢哋公司自己嘅內部嘅 committee 系統攞 approve。所有嘅嘢問清楚，同埋咧佢話嗰啲系統，如果你掉啲資料上去有私隱啊，有啲嘢唔妥咧，佢哋又係有啲嘢係即係做咗啲 measure 去截咗佢哋咁樣。咁所以咧，最尾佢就話：我哋唔係 data-driven culture， 我哋唔係最好攞 data 嚟做，我哋係要即係 data-informed culture， 我哋令到我哋個 practice 同埋所有嘅啲 operation supported by 呢啲 data， 所以 data 嘅功用即係 AI 嘅功用係 support 嘅 business。雖然 AI 係幫助，咁呢個就佢個 comment 啦。咁喺我哋嚟講，如果我哋係對住呢個環境，譬如呢啲 AI 啲人要神化佢啊、蘇化啊、馬虎啊，咁我哋會點做咧？咁樣咁頭先講過5.0。佢5.0其實有個願景咧，就係而家5.0嘅電子世界或者科技世界或者數碼世界，我哋點樣去將佢用同一般人嘅生活嚟 fuse up 咧？咁呢個就佢問緊嘅問題，所以佢嗰個 vision 係講緊呢個問題。咁喺我哋咧就簡略講咧就係人本精神，人係最重要，人嘅需要最重要。同埋我哋喺我哋嘅學與教裏邊咧，希望係人可以 exercise， 即係學生一啲人嘅價值直觀啦、誠懇啦。或者創意啦、諗法啦、不同嘅嘢啦，我哋希望係俾到佢有個機會做，唔係交晒俾啲某啲系統去幫佢做。咁另外就所以有個我哋講 technological literacy 科技素養嘅睇法咧，就會參照呢個做法，唔係教佢點樣用，係問叫佢學到點樣幾時 when and why 要用呢啲設備。咁有啲咩價值咧？咁我就最近都成日發覺呢個嘢就縈繞我心，雖然我唔係基督徒，但係呢個離家超人發自我個 friend 嘅屋企嘅金句。佢講咗3個好重要，無論你喺佛學，你喺中國自己傳統都揾到呢3樣嘢嘅，即係做正確嘅事啦、公義啦，咁就跟住就憐憫啦，憐憫重要㗎，憐憫就係點樣可以寬恕啦，寬恕係人去改進嘅重要力量。你個學生好多時其實你個寬恕係俾到好多力量嘅，咁最後就係更重要嘅就係謙卑，因為所有 AI 系統俾到我哋咁，我哋都好似全知全能萬能嘅，你哋要俾學生都知道，我哋用緊呢個 tools 嘅時候。都係要謙卑。價值講完，咁點搞呢壇嘢啊 project？ 咁所以我哋入翻呢個 project 啦。咁就係話究竟如果我哋點樣做咧？咁我諗有邊行人有啲啟示俾我哋咧？咁有啲同事聽我講過話，佢哋係同自動系統係生存咗超過半個世紀嘅。咩行業啊？飛機師咯。飛機師自動 Second World War 已經有 autopilot 㗎啦。咁多年都係。極都 cut 唔到2個機師變成1個。曾經2個月前係出過一個 Airbus 出咗一個係研究話準備推薦1個機師，俾啲機師工會推鬼冧佢。因為點解？因為咧，如果你有即係呢件事發生之後啦，好多人訪問嗰啲飛機師工會或者咩嘅，
飛機師係最後一個責任。個塔台俾咩指示，合法唔合法，你最後決定跟唔跟係機師嘅責任。嗱，咁我哋就好放心，一上到個飛機，有個人 ultimately 係幫我負責呢件事，唔係一個系統。嗱，所以 being safe 同埋 feeling safe 嘅關係。嗱，咁喺呢度我簡化咗㗎啦，因為我係問咗啲機師，問咗 captain 咁樣，佢話即係我哋係即係微細變化。因為據聞嗰單係爆胎嘅，即係而家有個講法啦。乜 walk around 大家知道，個飛機師起飛之前其實咁樣行嚟行去，知拍戲都見過，係要咁做嘅。睇下啲碌點，啲螺絲係咪覺得佢有冇嘢，有冇嘢喺 turbine 裏邊？呢個 walk around 嘅過程就有冇馬虎？嗱，所以馬虎化好大鑊嘅。個機師一馬虎，佢話嗰間公司咧，因為飛貨機，貨機係好粗嘅，即係當驢仔咁用嘅。陰公嗰架係我最中意嘅747皇后，又冇一架呢個世界。佢爆胎，可能爆胎。咁爆胎點解咧？可能有啲嘢即係叫即係 foreign object 喺嗰度，佢睇唔到，架機起咗之後落地，咁啊爆咗胎咁樣。咁呢個就係推論啦嚇。但係 anyway 最緊要就咩嘢？最緊要就係原來我哋最後係要有人嚟負責，無論咩系統，嘅人在世，我哋系統同我哋互動，我哋 embody 咗喺度 technological system， 但係我哋都係有我哋嘅責任。咁喺飛機師裏邊咧，其實係最緊要就係呢個責任。咁不過有個 spiritual 咧，今日唔講啦，因為個之前都講過，有另外一個例子，有機會同大家即係見到佢傾下偈。咁佢哋其實就透過好多唔同嘅練習 practice。因為飛機師好似我哋啲學生咁，一年要考2次試嘅，唔係冇得做嘅。2個 line check 唔得就走路。咁所以佢哋個 competence 嚟自嘅 line check 啦、training 啦，跟住佢哋嘅 knowledge 同佢哋個 practice 啦，同埋個 professionalism。嗱，咁我哋就攞呢3樣嘢試下諗下我哋嘅教學咯喎。咁就開始我諗，我哋做緊啲咩嘢咧？啱啱喺日本就睇到呢個圖好得意，佢就用 Bloom's Taxonomy 新嗰個版本咧去講緊點樣用 STEM 嘅聯合，佢就講啲 hackathon 點樣做。呢個圖都幾得意㗎，我哋遲啲會同呢個小白松教授或者研究長期大學嘅嗱家就其他咁大家可以影低咗相啦。咁其實佢就講點解 hackathon 點樣去做唔同嗰個嘅科嘅功能咁樣。嗱，其實佢講嘅概念咧，就同我哋個 project-based learning 或者 project 係相近。咁又講翻啲統計啦，咁我又查翻嗰個 proceeding 睇翻晒呢個 conference 啱啱有幾多個，又係43，同 IT 一樣。嗱，咁所以我哋會建議啦，不如咁啦，我哋用我哋嘅優勢。嗱 ，practice 你搭飛機師都做得 training 啊嘛，個 practice 裏邊佢做緊啲咩？做一啲設計去，嗰啲設計做啲咩？我哋咁樣思考。去 optimize 佢啦，精進探究精進啦，咁去做好多呢啲嘢咧，係令到嗰個產品精益求精啦。我哋去解決人嘅需要啦，了解人嘅需要。咁呢啲 practice 咧，我哋會令到佢提升咗佢個科技覺知。呢個覺知首先第一層就係科技多元投入，好多嘢㗎。如果大家記得嗰個5.0日本嗰個圖，咪有啲唔同嘅學者啊、科學啊、化學，其實就講一樣嘢。嗱 STEM 都係講緊呢樣嘢啫嘛，唔係點解我哋要推 STEM 㗎係咪？咁同分科教，就因為好多科技問題係需要好多嘢夾埋一齊諗掂佢嘅、測掂佢嘅嚇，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重要嘅形式啦。咁科技覺知就係令到呢個係我哋嘅課程綱要、科技教育嘅目標，就係培養學生嘅科技素養，就係包括科技能力、科技理解同埋科技嘅覺知。喺我個人嚟講，係個覺知重要啲。嗱，翻上少少一張圖俾大家睇，呢一個就係嗰個能力、理解、覺知嘅3元關係。好。快少少啦，因為2 Sir 都應該需要佢啲時間嘅嚇。咁我哋就尊重人啦，同埋文化啦，尊重大自然福祉啦，人啲嘢，即係總之關心所有人啦。咁就之前咧2 Sir 都好好嘅，將呢個專項化就提咗5樣嘢，一個必然嘅元素，難題為本啦，即係要解決個問題啊嘛。情景導人，等陣我會講多少少。知識聯繫我先前講嗰個 science 科點樣引入講咗啦。咁另外探究精進，咁喺頭先宋教授裏邊佢都要個系統係幫我哋做探究精進。而家開始係 generative design， 我哋嘗試擺喺個系統去幫我哋做出嚟。但係其實學生要明呢樣嘢咧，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個少少嘅 project，令佢都明呢樣嘢？佢明咗之後，佢擺落個系統度，佢自然知道個系統係為佢搞緊啲乜嘢。而嗰樣嘢係咪佢想要咧？係咪想要咧 ？Tesla 架車係咪好正啊？好玩具咁，但係佢一定冇 Benz 咁冇錯，因為 Benz 或者 Toyota。累積咗幾十年嘅經驗，架車轉彎擺唔擺尾、細唔細、坐得舒唔舒服，嗰啲 balance 係人哋幾十年嘅經驗，唔係一個科技產品，明唔明啊？咁嗰度有好多文化好多嘢咧，我哋係咪我哋想要？當然佢有好多科技先進嘅嘢㗎，係嘛？咁但係呢個係我哋要搞清楚，會唔會將嗰啲 incorporate 咧，嗰架車更加好坐咧？呢個就係我哋作為訓練學生用科技嘅諗法去工程思維諗法去解決問題要諗嘅嘢。另外就係實質製作。好，咁呢個就係一個 design process 個過程。
咁我就只係介紹嘅啫，大家影低張相就得㗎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文字版，咁有一個叫 6E Engineering Model 係美國用嘅呢個 Engage、Explore、Explain， 其實同頭先啲無論佢 Semantic Show 或者法文講一模一樣，冇分別嘅，都係幾個同 Project Learning 你做研究一個 paper 你都一模一樣咁上一樣。嗱，不過嘅過程裏邊咧，我哋留意就係我哋有邊幾個重點要擺啦。喺我哋咧嗰個難纏嘅問題，現實生活的難纏問題。不是一個well-defined problem， 呢樣嘢係我哋強調要有嘅，所以咧裏邊係可以令佢哋確實明白到係有人唔同嘅價值，有人唔同嘅喜好嘅，咁佢哋有塑造未來啦、認知解決不確定性啦，咁另外包容啦，咁因為咧 project 係一個好個人化嘅學習經驗，即係唔係一人計嗰條同一條數嘅。不過而家我都知道啦，即係你去解決個別需要都有不同課業啦 differentiate 嘅pass 嗰啲咁嘅概念。但其實喺 project 就根本就本身係一個 differentiated 嘅 pass 嚟嘅，個個人都會唔同啊。咁所以呢度咧都包括咧佢哋培養佢哋嘅能力去做設計者啦，做決策者。因為中間有好多個決策咁咧，我都會講多少少嘅，同埋團體合作。咁喺呢度咧就係講緊嗰個situation 嘅作用啦。頭先嗰個字範嗰個嘅 situation 就係咁啊。咁我就強調咗一個字就叫 care， 關心人。咁因為啲老人家照顧唔到自己，譬如有人送飯，第一個打風定乜水冇咯，咁即刻個老人家咪可以攞個飯盒加啲水，即刻有嘢食咯咁樣。care 就係呢件事嗰個重點。咁情景咧喺我哋嘅講法裏邊就係話佢要邪惡，點解咧？因為令學生產生興趣，就跟住有個故事啊嗰啲嘢咧引佢入去啦，就可以讓鼓勵佢去理解啦，建立佢自己嘅情感相關啦。嗱，跟住 empathy 啦，個人嘅意義。佢冇意義就冇用㗎啦。佢個人意義產生咧，佢就會有一個擁有感，佢就會繼續有興趣做嗰件事。咁所以喺中間我哋需要平衡唔同嘅價值啦，咁樣同埋關懷人。嗱，咁其實再有一個好處，譬如話講 spec 啊呢啲，我之前第一 part 講咗啦，所以呢度俾個同大家再 recap 嘅啫，大家都記得呢件咩事啦。咁實質產出咯喎，因為做件嘢出嚟。嗱，做件嘢出嚟咧，重唔重要？重要。學生知道佢做咗件嘢出嚟。work 唔 work 成點？佢知道佢係改變緊嘅世界，即係浪漫啲講。當佢設計完世界改變了，為什麼多了一樣東西？不過可能係垃圾啦，但係起碼佢真係去改變緊呢個世界。咁所以呢個 in the world experience 好重要嘅嚇。咁我哋就發覺咧，亦都喺嗰個重要過程，我都提過，因為裏邊你不同有好多問題解決嘅，不斷有好多嘢決定嘅。咁所以你其實要做好多決策。而喺呢個決策裏邊，你話揀乜嘢咧？頭先每一個松咧，我覺得佢有一個價值好重要，就係 boss 有咩問題？三個原則，第一 ask the boss， 第二個唔掂點啊？都係 ask the boss。跟住第三個問題啫 ，back to question one 啊，係咪？都係問下 boss。boss 係一個價值。真係嘅，因為頭先我講嗰個 AI 阿頭嗰間公司，佢都話賺錢係最重要㗎啦，真嘅喎。雖然未講佢哋係咁做，嗱呢個係大家都明。但係我哋喺學校咧就可能講緊呢樣嘢啦。Design well-being 即係話我哋用設計師嘅角度去幫人改善佢嘅生活，令佢哋達到一個有 well-being 呢件事呢個價值。所以我哋講緊係一個唔係一個即係普通嘅嘢啦，係講個 effect 嘅事。即係 technological literacy 講嘅 literacy 唔係 literacy 係 effect 嘅事，係一個即係效能感嚟嘅。佢呢個效能，跟住佢因為有能力，記得飛機師啊 ，practice 知識同埋專業 professionalism。我哋未必有個學生，即係我哋喺呢個行內會有幾多學生咩 professionalism。不過如果我哋大家都係做設計，我哋做社會級嗰陣，我哋幫人改善生活，我哋呢個都係一個 community， 我哋都係我哋嘅 professionalism 啊，呢個就係嘛？都係啊，係嘛？咁我哋用呢啲咪幫到學生，係嘛？好啦，咁簡單嚟講，我就總結啦。不過呢度我會好快嘅，就係啲佢講咗三樣嘢啦，即係包括係 subject integration 啦，包括呢個 attitude 啦，包括呢個 project 啦。點解框住 project 咧 ？One more thing，authentic。我哋學習好 authentic。第八篇文咧重要嘅，我所以擺多少成日講緊咧就係由 LLM 去 world model。佢哋話咧，而家嘅科技發展咧，即係嗰啲AI 嘅能力發展，已經唔係淨係睇 LLM 啦。咁而家咩有一個叫 MLLM 啊 ，multimodal LLM 啦，或者叫做 L multimodal model， 即係嗰啲咁嘅嘢。總之唔係一個 model， 唔係一個 agent，agentic 嘅 intelligence 咁多個夾埋嘅。但係佢最重要擺一個 world model， 將呢件事擺喺現實世界。world model 咧就你而家暫時都仲係 representation of the real world 喺個 AI 個 mind 裏邊嘅啫。但係佢呢度講嘅就話，如果我哋適當 pair up 一啲嘢，譬如下邊嗰個圖，左邊就係啲 actuating 嘅嘢，右邊就係 sensing 嘅嘢。咁喺個互動裏邊，嗰個 AI 嘅 model 就因為呢樣嘢，個 world model 就會越嚟越豐富啦。呢個即係我簡化咗呢篇文嗰個講法啦。咁所以咧，
佢就睇一樣嘢㗎。呢個另外一篇文啊，sorry 啊，唔好識太多篇文，就話其實冇咩變化嘅 LLM 4個 breakthrough 講乜咧？其實係 dataset 嘅4個變化。嗱，有興趣抄到呢篇文，你可以睇睇呢個 blog，就係話佢其實冇呢個 LLM 新咩大變化，其實 dataset 變化 data。咁跟住呢篇文4個作者，3位。左邊2位，右下1位係清華大學教授、副教授同埋博後博士。右上角嗰位係一位復旦而家去咗哥倫比亞特嘅後博士，不過佢同香港好多淵源。不過唔重要，我哋國內最強嘅 dataset 喺 AI，我哋一定贏晒好多國家嘅。咁所以我哋就問：如果我哋真係有呢個喺背靠祖國有呢個基礎，我哋會唔會諗緊？我哋點樣將呢個 embedded AI 呢個概念？變成咗我哋可行嘅嘢咧，去量學生要同呢個挑戰咧咁樣。嗱，首先第一樣嘢數學上，咁我又問咗我啲 friend 啦，唔係 friend 即係問個 agent 啦 ，agent Smith。佢話嗱，如果你一個 DSE 學生咧，你想做到咧4個階段嘅啫，3年幾得㗎啦。不過第一個階段咧就叫做即係 stage 1啦，form 6啦。咁你要 comfort with all DSE plus M2 嘅 problems。呢個第一關。咁所以我哋諗下啲咩？我又抄咗個月餅盒。2006年、07年，我哋同 MAE 做咗個 DNT， 即係我哋個學會做咗個 project， 叫做 Hands-on Robotics。咁好犀利啊！又有啲好似 LEGO 類嘅嘢，咁俾學生做實驗啊，咁啊而家砌個 model。咁佢咧重點咧就係3個 module，5個 module， 現做得相同 robot 啦。但係最緊要就係中間呢3個。咁跟住最後就綜合做咗喺右下角嗰個練習啦，或者嗰個挑戰啦咁樣。嗰度就唔詳細講啦。點解會係嗰3個啊？因為第一課裏面講過呢件事。乜嘢叫 robot 咧？只要有呢3樣嘢就 robot 啦。Capacity of sensing、intelligence 同埋 capability of action。我哋揼咗落呢度，記得頭先第8篇嘛 ，World Model， 其實佢係差唔多講緊差唔多嘅嘢，所以喺我哋嘅教學裏邊，如果我哋小心用咧，我哋可以將呢件事掹到上去。但跟住落嚟嗰啲 pipeline 點樣接去即係 World Model 咧，就靠大家啦。即係 AI 你玩到幾多嘢，就靠大家啦。呢個係咪？或者我哋可以即係背靠咗嘅話，我哋同上面學校嘅聯繫啦。或者上面有啲企業嘅聯繫，我哋可唔可以做到呢啲嘢？會唔會做到佢咧？俾到我哋咁嘅方案，係我哋啲學生做到啲機械或者某啲嘅系統 sensing 之後，佢嗰個 feedback 係喺佢嗰個 model 裏邊喺度喐 learn 好多嘢咧，而你更加似一個人或者我哋現世界諗嘅嘢咧，咁樣就係好重要。最尾呢個結語聽我讀唔晒㗎，其實我頭先講嘅所有故仔喺晒度，咁所以即係希望大家做啲啱。咁呢個又係舊嘢，我哋以前嘅 syllabus。佢就其實提緊一個重要概念，就係我哋用 design 咧嚟 realize technology 嘅 challenge，recognize challenge，realize 個 promise， 迎接挑戰，點樣接受？嗱，其實中間經過好多嘢㗎，其實咪一樣，我都係用相同嘅方法去處理佢。OK， 咁所以個學生問我嗰個問題，阿 Sir 你冇教我，我就發覺，即係講得俗啲，仁義道德學校唔教，喺邊度教？社會仲有冇地方講呢啲嘢？我哋唔做，邊個做？多謝大家。